各位同學好，我係黃建中老師，係幫大家今日分析學友社香港模擬文憑試2025-26年嘅一啲嘅情況。咁當然我哋涉及嘅講嘅內容咧，係唔係淨係呢份卷啊？係要應付整個 DSE 數學卷裏邊嘅問題。好啦，講開呢一個 DSE 嘅卷啦，咁大家發覺到啦，今年我哋呢一份模擬試題啦係相當難嘅。其實嚟講啦，不論2023年或者2025年啦，你都會發覺到啦，DSE 佢個難度係相當高嘅，所以我哋要因應翻呢種情況啦，將我哋份卷咧係加深咗嘅。咁當然卷難唔係代表嚟講攞唔到分嘅，因為卷難嘅話咧，佢個成績嚟講咧，會作出一啲嘅相應嘅調整，例如2025年 DSE 攞五星星100分，攞90分就可以啦。你會發覺到可以錯成10分嘅喎，係啊，因為難咗啊嘛嗰份卷。另外五星咧，哇，去到83分啫，當然都有100分計啦。五咧差4分就可以啦，四咧62分，我諗呢啲就係大家嘅目標啊。咁至於三同二嗰啲就唔講啦，因為大家都希望能夠攞到咁好嘅成績嘛。好，今年個試題咧就係難咗，咁我哋嘅分數線咧適度地會下降嘅。咁大家最重要注意一樣嘢咧，就係一份卷難度深咗嘅話咧，唔係代表你攞唔到成績嘅，而係你要循序漸進。睇下邊個能夠嚟講啊攞係不受呢一個卷嘅深度嘅影響，攞多啲分啊！呢個係好重要嘅。所以一份難嘅卷咧，唔係代表你攞唔到成績嘅，而係你能唔能夠堅持到落去。好啦，今年嘅卷咧就多咗一個課題，就係三垂線定理 （Theorem of Three Perpendiculars）。咁呢一個咁嘅定理咧，係今年先至要求大家有嘅。咁當然大家會好奇啦，究竟係啲咩類別嘅問題咧？我哋今日嘅試題分析裏邊咧，會特別提及呢一條題目，因為我哋嗰份卷度咧，第18條就係關於呢樣嘢。好啦，我哋而家睇睇我哋嗰個嘅試題分析裏邊有啲咩嘅內容，我哋要注意到。好，第一點咧就係我哋試卷常見嘅一個錯誤嗱，咁呢度嚟講咧就分一般性嘅錯誤同埋具體嘅錯誤。一般性嘅錯誤咧，第一點咧就係有啲同學唔依試題嘅指示要求，例如我哋第一題以正指數 positive indices 表示答案，咁有啲答案咧會有負指數嘅存在嘅，咁呢個就唔係要求啦。又例如我哋嘅第17條利用配方法 the method of computing the square，咁有啲同學咧可能利用計算機嚟求解啦，咁呢度嚟就唔會俾分嘅。好，第二點，計算問題啦，有好多同學咧就欠缺寫計算嘅項目，例如我哋第15條 A 啦，係一個 probability 嘅問題，咁有啲同學寫低呢條式嘅到呢個答案，其實唔係太理想嘅，因為都唔知你而家做嘅嘢係回應咩問題。正確寫法咧就係所求嘅概率係一個咁樣嘅嘢。好啦，部分問題咧，有啲同學咧就會以呢一個開始作答嘅。例如我哋嘅第一條嘅題目，你會發覺到化簡呢一個啦，佢有啲同學咧就喺第二行呢度寫等號嘅，就會變成咗咁樣嘅形式啦，等於呢一個等號前咧獻寫我哋嘅 expression 或者抄一次我哋嘅題目。喺以前嚟講咧有 PP 分球嘅，而家咧已經係取消晒所有 PP 分啦，所有呢啲咁嘅嘢啦，如果佢執得嚴啲嘅話，作為一個等號。左手邊冇嘢啦，可以 hold 起你一分嘅，咁就變咗唔抵啦。OK，另外有啲同學咧就係個別問題咧，淨係寫答案，冇計算嘅步驟，好似我哋嘅第二條啦。有啲同學嚟講咧，就見到呢一條啦，就嗱寫低我哋嘅答案係咩嚟嘅。你做啱嘅話咧，就可能會俾晒3分你；如果你做錯啦，就會攞0分嘅咯喎。咁所以大家盡可能要練埋我哋嘅計算嘅步驟。好啦，另外一點要提醒大家咧，就係答案。我哋答案咧有啲同學咧就係欠準確嘅，
因為佢係計算過程裏邊啦，我哋應該係攞五個，起碼攞五個，佢係攞咗三個，佢話你嘅答案都係要求三個，所以我中間過程都係三個，咁你嘅最後答案咧一定係顯準確嘅。我哋一般嚟講咧就係中間嘅過程五位，答案咧就係三位，最後咧當然仲要寫埋單位啊，五位、三位、單位，好易記啫。好，另外要留意咧就係英文字母希臘小階字母之間咧好易混淆嘅 B 同六就唔好寫到 B 同六都一樣，唔係嘅話咧就變咗六 B 咧就好似 BB 咁樣樣啦，唔知係咩啦。Q 同九 Q 咧，我哋建議大家嚟講咧用潦草 Q 或者起碼拉上嚟。Z 同二咁 Z 咧，我哋希望大家中間畫一畫或者起碼有一點以知區別。Alpha 同二 Alpha 咧，我哋希望大家知道咧大草嘅 Alpha，OK，咁就唔會搞錯啦。咁當然啦，有啲同學咧就係忘記寫單位或者錯用單位。好在依家 DSE 嚟講啦，單位唔扣分嘅。以前咧有 U-1，而家冇咗單位扣分。不過有某一條咧有單位嘅化，如果你係搞錯咗嘅話咧，你就冇咗個分啦。咁另外咧就卷二咧就係當選擇題填錯格仔，呢個就要對好日作，每做一條睇睇嗰條嘅題號，然後先填 A、B、C、D 嘅答案。好，嗰個咧就係一般性嘅錯誤。而家我哋睇下具體嘅錯誤。具體錯誤嚟講咧，有啲同學將因式分解問題當方程來解嘅，變咗個 equation 嚟做嘅。因為因式分解咧就將一個式子 f(x) 咁樣樣啦，寫成咗乘嘅形式嘛。咁有啲人咧唔知點解咧會寫埋 x 等於幾多，或 x 等於幾多呢啲，咁咪變成咗錯誤咗咯。錯誤理解咩叫做 factorization？factorization 咧就係用乘嘅形式嚟表達。咁另外咧就省略用括號嘅，例如二分之一嘅二次係成個嘅二次，有啲同學會寫二分一二，咁俾人睇到咧呢個就係一嘅二次除以嘛，唔係二分一嘅二次。咁二乘三分之一咧就唔可以將兩個符號連埋一齊，不論你用呢個乘號或者用呢個點乘號都唔可以嘅，因為呢個嚟講咧一定要隔開，用括號隔開。好啦，如果你問題用派嚟表示答案express the answer in terms of 派啦，例如我哋嘅答案係三分之四派，呢個派前面呢個三分之四咧，一定係一個準確數值 exact value，就唔可以減寫成1.33，咁當你錯噶啦，因為呢個唔係 exact value 嚟噶嘛，用派嚟表示前面嗰個一定係準確嘅數值。咁當然有啲同學啦，喺計算角度嘅時候，個 A、B、C 係60度啦，就寫個 A、B、C 等於60，冇咗個度數嘅。嗱，嚴格啲嚟講，一定係錯噶啦，冇度數。咁有啲同學咧就冇咗 angle 呢個符號，寫 A、B、C 等於60，都係唔可以嘅。咁仲有啲同學咧就將角同三個函數trigonometric function分唔清。例如我哋解呢個方程 sin theta 二分一，theta 係0度至90度啦，呢個規定啦。咁我哋嘅答案咧就應該係 theta 等於30度。有啲同學啦，sin theta 二分一，撳下個計算機撳到30度，佢就直接寫呢個一個錯誤嘅表達，一定唔會俾分你嘅。正確咧就係 sin theta 二分一，theta 就係30度。好，另外就計算圓嘅圓心嘅時候，計我哋呢一個circle 嘅 center 嘅時候啦，有啲同學咧就記得個公式，負 d 除二，負 e 除二，佢係記埋呢個係5，呢個係8，呢種寫法唔得嘅。我哋應該係我哋嘅圓心等於負 d 除二，負 e 除二，然後呢個答案係呢個先至啱嘅，呢個就係錯嘅。好啦。咁部分同學咧會將一啲常數嘅因子喺式子裏邊約去嘅，好奇怪嘅。我哋個 y 係等於呢個佢係約咗個二變咗呢一個。幾時可以約呢個啊？如果呢一個係等於0，係一個 equation，你先至能夠咁做。我哋呢度冇可能約去咗呢個 factor 二嘅，應該係抽呢個 factor。如果你要嘅話，其實呢個已經係答案啦。當然如果你係 factorization 嘅話咧，呢個2就係抽喺前邊。好啦。仲有一點咧就好重要嘅，就係不等式
乘除負數嘅時候，忘記改變不等號嘅方向。好似我哋嘅5A 題啦，喺計算嘅時候啦，做到嚟呢一步，-4x 細過19，下一步咧將個-4調嚟呢邊變咗除啦，冇改變呢個符號喎。正確咧就係因為乘除負數呢個不等號嘅方向應該改變。咁當然好多同學話，我都識呢一個，但係以下嘅例子咧，成績好嘅同學都會犯嘅錯誤，好似 n 乘 log1/2細過-10，咁我哋將 log1/2擺咗去另外一邊除，忘記咗原來 log1/2係細過 log1，log1係零，原來 log1/2係負數嘅，你一調過嚟呢度啦，咁樣樣係錯嘅，應該一調嚟啦，即刻改變我哋嘅方向。另外部分同學咧喺幾何計算題嘅時候咧就冇嗰個過程嘅，喺圖上寫出我哋嘅角嘅大細或者邊嘅長度啊，好似我哋嘅第8B 題咧，有部分同學就喺圖上高做嘢嘅，喺圖上高寫嘢啦，就冇咗個嘅先後次序，所以係唔會俾分嘅，啊唔會俾分。咁呢個大家要注意嘅咯喎。好啦，下一點咧就係考試嘅要點。考試嘅要點嚟講咧，我哋2.1咧就係話留意問題所在位置係邊個位置，同埋佢點問你啊？意思即係咁啦。如果你係處理甲部 Section A 嘅 probability 概率嘅問題啦，我哋只需要用初中嘅方法嚟求解，係唔需要利用高中咩乘法定律啦、加法定律嗰啲啊。初中嘅方法就係咩？定義 definition 啊，數數 counting 列表，利用 table 嘅方法或者樹形圖啊，tree diagram嚟解決嘅。好啦，又例如甲部嘅數列，我哋唔會用等比等差嘅公式嚟做嘅，好似我哋卷二第13題啦，我哋用唔着呢啲公式嘅，因為佢屬於甲部，而我哋嘅等差同等比數列咧就係屬於乙部嘅題目，所以甲部唔會有呢一類題目嘅。另外，甲部唔會考 sin formula 正弦公式、餘弦公式、cosine formula，所以係解三角形邊同角之間問題咧，其實我哋只會係直角三角形或者等腰三角形嚟處理問題，絕對唔需要用到 sin formula、cosine formula。咁當然有啲同學話：我用咗得唔得咧？用咗可以，不過話俾你聽，你唔會有着數嘅，因為你會慢咗嘅。反而用呢啲 cosine formula 一定慢咗嘅。我哋用呢啲咧，好快可以做到嘅。例如呢個等腰三角形，即係話好簡單一樣嘢。呢個係一個等腰三角形，呢條邊係5，呢條邊都係5，呢只係100度。我哋要計算 AB 嘅長度。佢哋啲同學見到啦啊，兩邊隔角，我用 cosine formula 嚟計呢個，其實唔使嘅，因為係等腰三角形，你蹬條垂線落嚟，呢隻角就會變咗50度。5乘 sin 壓度就係呢條邊 double 佢咪就係 AB 咯，所以你會發覺咪快過你用 cosine formula 啊！即係你認識到嗰啲題目嘅位置，你係知道有啲係乙部嘅技巧咧，唔需要用嘅。好啦，第二條啊，第二樣留意問題嘅問法係啲咩嚟㗎啦？有啲問法嚟講咧，可以直接推測結果或者判斷某啲答案嘅合理性。例如我哋嘅卷1嘅第5題。我哋要解呢個 combined inequalities 有兩個，咁就解呢個呢個好容易啦，解呢個咁啊，然後問咧有幾多個非正整數 non-negative non-positive 嘅滿足我哋呢個不等式。OK，咁好啦，有啲同學做 A 部分咧，就係我哋頭先所講啊嘛，忘記不等號乘除負數要改變方案啊，佢就會做出錯誤嘅答案嘅。將呢兩個用和嚟連結啦，做到咧就係所有嘅實數。好啦，你諗下啦，既然係所有嘅實數，咁 B 部係有幾多個非正整數 non-positive 咧？睇嚟就冇可能啦嘛，就會變咗無限個解啦。咁因此我哋就知道咧，原來我哋 A 部分解嘅時候咧，乘除負數忘記咗改變不等號嘅方向，引致到
出現一個唔知乜嘢嘅答案係無限個，咁就知道自己做錯咗啦。好啦，又例如Paper Two 第15條，咁答案係 A、B、C、D。咁如果你確定 E 唔啱嘅話咧，就係人都知啦。A 唔係答案，C 唔係答案，D 唔係答案，答案自然係 B 啦。呢啲就有一啲少少嘅我哋嘅答題嘅技巧。好，第二點，不要簡略寫答案。例如第一條，我哋呢一個有啲同學真係寫呢個答案嘅，如果啱嘅話，俾足3分咯。但係如果你呢個 B16，咁有可能攞0分噶咯喎，因為你冇過程嘛。其實呢條你寫咗啲嘢，就算寫錯咗，都會有好多同學都會攞到2分嘅。就算你最後嘅答案錯咗，都有2分。但係如果你咁寫，呢度寫錯咗啦，就可能會攞0分。咁請大家留意呢樣嘢咯喎。好，跟住下一把，我哋睇睇有啲咩嘅內容啦。好，哦，原來要留意問題所用嘅字眼，即係佢用啲咩字眼，你係點樣做？例如問題用寫出。咁我哋不需列出我哋嗰個嘅過程，淨係寫答案就得啦。好似我哋嘅第4A 題，寫出 C 點嘅坐標，你唔需要計算過程，淨係寫 C 嘅坐標係呢個。甚至到由於呢個係4A 係得一個題目嘛，你淨係寫3、4呢一點已經夠啦。如果問題用求開始咧，咁唔該要寫過程。咁如果問題用試解釋你嘅答案啦，你一定要清晰列出你嘅理由啊！人哋問你，你同唔同意？你淨係寫同意或者唔同意，前面冇嘢嘅，一定唔會俾分你嘅。就算你個答案係同佢個答案一樣，都唔會俾分你嘅。你嘅答案係同意，佢個答案都係同意，唔會俾分，因為你冇理由啊嘛。好啦，如果用證明開始咧，幾時會用證明咧？好多時就係幾何嘅問題。咁幾何問題啦，就需要附上幾何定理嘅簡記，唔使成個定理嘅，寫簡記就得噶啦。好啦，計算題啦，有啲同學啦，可能學校要求我哋每一步都要寫個定理。計算題無需嘅，唔好花時間啦，因為你哋唔係考學校嘅事，係考公開試。公開試我哋計算題係唔使寫定理，淨係證明題需要，計算題係唔需要嘅。提醒同一次，如果你做計算題，可能你哋學校要求寫嗰個定理嘅簡記，但係喺 DSE 係唔使嘅，會唔會扣分？梗係唔扣分啦。扣分嘅話，我一定會提你噶嘛，唔會扣分嘅，因為計算啫嘛。好，如果係解釋幾何題目我哋嘅 coordinate geometry 就同埋求積法 mensuration 嘅問題啦，我哋希望大家注意啦，喺 DSE 喺呢幾年裏邊咧，都係有圖嘅，唔會俾圖你嘅，所以我哋作答嘅時候咧，用鉛筆喎，記住用鉛筆喎，錯咗可以改嘛。喺你個答題方格裏邊答題方格裏邊空位上高作一個略圖，好似我哋第13A啦，有啲同學咧就冇作呢一個圖，跟住嚟講咧擺咗喺你嗰個嘅草稿紙度，咁到時你引用咗呢個圖上高某啲嘢，人哋都唔知你嗰啲係咩嚟嘅。咁咪變成咗費事失事啦，所以我哋應該將個圖附喺空白嘅位置。好，另外一點嚟講咧，提醒大家就係注意審題例如我哋作一啲嘅問題嘅解答時候，好似我哋因式分解 A、B，咁當然係人都知道咧，就 A factorize 咗，然後利用呢個結果做 B，係嘛？一般同學都係咁做嘅。咁有啲成績好嘅同學咧，就係心算都算到呢一個 factorize 咗變咗咩嘢。咁有啲同學咧就咦好難喎，啲數字好大喎，用計算機嚟及，其實兩樣都唔使嘅，因為佢要你做 A，然後你做 B，咁好顯然 A 嘅答案會喺 B 度用得着。你睇下呢3項一模一樣，只不過爭咗個符號。咁換言之就話做 B 嘅時候咧，你會用 A 嘅答案嚟做呢個。咁呢兩個咧係咪會變成咗前邊2項後邊3項嘅
2+3咁嘅形式。而喺呢一度嚟講咧，大家睇到有個 common factor 三喺度嘅，你抽咗個三啦，你抽咗呢個三，你就會發覺到啦，佢就係3n 減 2n，咁換之就係呢一個，咁即係話我哋呢一個都會有呢一個因子嘅，有呢個 factor 嘅，所以你做呢個嘅時候咧，你一睇呢一度，知道啦，佢有一個 factor 就係3m 減 2n，係嘛？因為呢度有啊嘛。呢個一定有噶嘛，如果唔係嘅話，點合埋呢兩個啊？明唔明白？咁即係話呢度應該有呢度嘅因子，呢度有呢度嘅因子。咁呢個因子抽咗三咧，就係3n減2啊。3n減2啊。咁後邊嗰個咩嚟㗎？呢兩個相乘咪6咯，呢兩個相乘負實 n 咯，咪寫到答案咯。睇唔睇到個情況啦？我哋咁樣做啦，基本上個計數機都唔需要嘅。你話三項交叉相乘、十字相乘有排試喎，唔使嘅。你知道有呢一個，即刻寫到呢個答案。OK，好，下一章嚟講咧，就係講卷二嘅特殊嘅技巧。我哋發覺到啦，好多時喺卷二 MC 題咧，都會有呢一類咁樣樣嘅問題嘅，就係話一個梯形啊、平行四邊形啊之類嘅嘢，就俾咗啲條件你，跟住俾咗個面積你。例如呢度嚟講啦，佢係俾咗一個面積你嘅，AME 嘅面積係16。咁而家要求你咩嘢咧？要求呢一嚿嘅面積係幾多？就係 AEMD 嘅面積係幾多？咁佢嘅條件咧就係 AB 平衡 DC，AB 比 DC 2:3。咁有啲同學諗，咁啊2:3呢個咪2K 呢個3K咯。咁你有冇睇到下低佢仲有啲嘢喺度㗎？DM 比 NC 係5:7啦。咁如果呢個係2K 呢個係終點即係 KK 啦。咁呢個嚟講咧就係3K，又分成5:7，你咪呢啲用分數表達咯。咁就唔係太理想啦。所以應該點樣樣咧？先係呢一個5:7，我當呢個5K，呢個就係7K，加埋就係12K，所以2:3呢個就8K，因此呢個就係4K，呢個就係4K，咁就係比較理想啲嘅，用呢個 parameter K 嚟表示呢啲邊嘅長度。好啦，跟住我哋點樣去計呢一個嘅面積咧？原來呢個唔係一個三角形嘅喎，我哋用嘅方法就係一係 similar triangles，一係先 L 就做等高三角形。咁呢個唔係三角形喎，我哋點辦咧？咁我哋係咪應該將佢分成咗兩個咧？有啲同學咧就會連 DE 嘅。連 DE 呢個同呢個等高冇問題，但係呢個睇唔到同呢個有咩關係，亦都唔知道同隔離呢個有啲關係，所以你連 DE 咧係做唔到嘅，應該連乜啦？應該連 AM。如果你連 AM 咧，呢個三角形同呢個三角形係先 L 就做。咁呢個三角形咧，同呢個大少少嘅三角形咧，又係先咧就做，咁就可以做到問題啦。咁即係話你要計嘅呢個四邊形咧，我哋首先連結呢條線分咗兩個三角形，然後利用一係呢兩個三角形 similar 嘅，好明顯啦，兩條邊平行啦嘛。咁我哋嘅比係幾多咧？原來呢一個我哋寫咗係頭先計咗嘛，4K。呢個都係4K，呢個嚟講咧就係7K，所以呢個同呢個啦，similar，邊長就係4:7，所以呢個係16啦，呢個就係16乘呢個比例計到49啦。好啦，當你計到呢個49，咁呢個三角形同呢個三角形咧係先 L 就做，因為個高係呢度揼落嚟啊嘛，先 L 就做。咁當然咧，呢個比呢個都係4:7，所以你就可以計到。呢一個嘅面積係幾多啦？按住呢個49乘4/7就計到呢個面積，得唔得？好啦，跟住嚟講咧就係呢個同呢個又係一個先咧就做嘅，咁你就可以計到呢一個 ADN 嘅面積，計完加埋呢一個就係你要求嘅面積。咁呢一個嚟講咧就係好多時我哋都會用得着嘅呢一個問題，所以我哋特別攞出嚟講解。另外，我哋喺計算甲部
session A 嘅 probability 嘅問題嘅時候嚟講啦，好多同學啦或者嚟講啦，好多老師都會教大家啦，呢啲情況咧就係列表嘅情況嚟做嘅，用 table 嚟做嘅。佢話喺1 2 3 4 6 8呢啲紙卡裏邊抽兩個數字，即係抽完唔會再抽啦，係嘛？唔擺翻落去啦。求佢哋數字有倍數關係嘅概率，點為咗倍數關係啦？例如你抽咗2，抽咗3，冇倍數關係。倍數係指整數倍數啦。你抽咗2，抽咗4有倍數。你抽咗2，抽咗6有倍數。咁有啲同學咧就會用列表法嚟做呢個問題嘅。咁當然係啱啦，但係嚟講咧會好花時間。咁我哋教大家啦一種叫連線嘅手法。點連線嘅手法咧，其實就係兩根手指頭就掂噶啦。嗱，1 2有倍數關係啦，1 3 1 4 1 6 1 8。二咧2 42 4有關係，2 6有關係，2 8有關係。三咧3 6有關係，四咧4 8有關係。咁總共有幾多條線咧？1個、2個、3個、4個、5個，係嘛？6個，係嘛？2 4 2 6 2 8嘛。再加上3 6 4 8，總共係10個。點解要乘2啊？因為你可能係攞1先再攞2，可以反過嚟攞2先再攞1。咁你嘅分母咧就係攞第一張就6 張卡，第二張係5 張卡，咁你就可以簡化到我哋呢個答案出嚟啦。OK，好啦，咁第39條呢個咧就係24、25年我哋嘅 DSE 我哋呢一個嘅模擬試題嚟嘅24、25年。佢話直線同圓相交於 PQ 兩點求以 PQ 為直徑嘅圓嘅方程。嗱，一般嘅做法咧，啲同學咧就會係原來有個圓，有條直線，我就將呢條直線代入呢個圓，求呢一個咁樣樣嘅兩個交點。咁當然而家計數機啦，你直接可以求到呢兩個交點噶啦，就咗呢條線，就呢線。不過道高一尺，魔高一丈。當你識得咁做嘅時候啦，佢可能呢條直線咧有個 K 喺度嘅，令到你唔可以用計數機日嘅程式嚟幫你做嘢嘅。好啦，應該點樣去做咧？咁當然呢度係具體數字啦。其實具體數字同唔係具體數字做法都一樣嘅。呢個係 Q 點，呢個 P 點，呢個 Q 點。咁以 PQ 為直徑，即係呢一個啦。我哋點做咧？我哋先求圓嘅圓心，我哋先求圓嘅圓心，係嘛？咁跟住嚟講咧，就係攞垂線。咁你就會，因為呢條線嘅斜率我哋知噶嘛。我哋就可以知道呢一個係 negative reciprocal 負倒數，又有個圓心，你就可以求出呢條線，將呢兩條線聯立，你就可以揾出我哋嘅終點因為呢個係垂直就會平分啊嘛。好啦，另外呢個係半徑啦嘛，咁呢個係半徑，呢兩點有距離，你咪計到呢個半徑啦。咁有圓心有半徑，再以求呢個圓嘅方程。我哋就會用咁樣嘅方法嚟求我哋嘅圓心，從而解答我哋嘅問題。好啦，呢度有一個附加嘅題目，就係又好似係圓同直線。咁而家我哋有唔同嘅地方咧，就係我哋真係裏邊有個 C 喺度嘅，你唔可以利用計數機嚟做嘢嘅。佢咧就係求 C 值嘅範圍，我哋嘅 range of C，令到圓同直線唔相交，即係圓同直線係離開嘅，分開嘅。好啦，一般嘅做法咧就會將呢條直線解翻個 Y 出嚟，代入呢個圓，變咗個咁嘅式子。整理講係容易，做咧就有排做，做到呢個咁樣嘅結果。好啦，因為唔相交，所以呢個 delta 就會細過零，又係將佢整理又係整理，但係要做好多嘢，做到呢一個，然後 factorize 就知道大過零，答案就係兩側，即係我哋嘅 C 細過 alpha 或者 C 大過 beta，alpha 係細過 root，beta 係大過 root。咁當然呢度嚟講咧，你可以用 quadratic formula 求金公式嚟做呢樣嘢嘅。咁一般同學咧都會咁做，但係呢兩個整理咧，你好花時間。而一條數平均我哋會用100秒啦，咁當然呢條難啲啦，你應該用180秒即係3 分鐘先能夠做到噶啦。呢條係要好花時間嘅，咁你咁做可能3 分鐘都做唔到嘅，除非你即係計算計得好好。好啦，我哋介紹一個特別嘅方法，就係點到直線嘅距離公式。
呢個唔係課程範圍裏邊，但係做 NC 題好好用。咁當然有同學話：咦，如果呢個咁好用，我喺卷一嗰度嚟講用呢個得唔得啦？喺 DSE 嚟講咧，佢係容許你用呢個公式去做一啲結論出嚟。不過有個規定，你做啱俾足分，你做到答案錯咗係冇方法分嘅，因為呢個唔係課程範圍以內。你做啱就滿分，做錯咗零分。咁所以我哋喺呢一度做卷一嘅時候咧，請同學留心一下。如果你真係用呢個距離公式嚟做嘢啦，唔該細緻啲做就唔好做錯。好啦，呢個咁樣樣嘅點到直線距離係指乜咧？有條直線有一點呢條直線我哋叫做姑且叫做呢一個啦。而呢一點咧，我哋叫做 AB 啦。咁呢度至呢度係咪有個距離？距離梗係指垂直啦。咁呢個距離點計算咧？原來佢呢個距離咧，就將我哋嘅 A 代嚟 X 度，將我哋嘅 B 代嚟 Y 度。咁當然呢一邊咧就唔使等於零呢個啦。然後除翻呢兩個係數嘅平方嘅開方，呢個就係距離。好似我哋而家有個圓圓心係呢一個半徑，我哋識得計啦。計到呢一個，咁我哋圓至到呢條直線嘅垂直距離係幾多咧？呢個圓俾咗我哋啊嘛，我哋圓心有啦嘛，圓心至到呢條直線嘅垂直距離係幾多咧？就係將我哋呢一個嘅5同-3分別代嚟 x 同代嚟 y 度，然後除翻 a 平方加 b 平方嘅開方，即係5平方加12平方嘅開方。點解要攞呢一個絕對值咧？因為你墮落去有可能計出嚟嘅數係負數，距離一定係正數，所以要加呢個絕對值。而我哋由於圓同直線唔相交，即係我哋呢個距離應該大於我哋嘅半徑，即係話呢個大過半徑。上高計嘅就係呢個絕對值大過6，即係一係呢個數就好大，大過6，一係就呢個數細過-6，咁你就可以求出我哋嘅範圍，同頭先做出嚟嘅結果一樣。但係呢種做法咧，肯定嚟講啦，快好多。好啦，呢個嚟講咧就講 DSE 事前嘅準備工作。咁有啲初中課題啦，因為隔得太耐啦，同學未必會記得嘅。原來整個 DSE 每年嘅卷一咧，大概有4%嘅題目係初中嘅課題。咁同學咧，由於疏於練習啦，忘記咗呢個課題因此就引致到一啲嘅失分。咁呢啲課題請大家要多啲留意，包括咩嘢咧？估算estimation 百分數 percentage， 咁就包括上下寫入 one up one down error percentage error， 百分數咧就會有 simple interest compound interest， 要知道一啲買賣嘅標價 market price、售價 sale price、成本 cost 同埋盈虧 gain or loss 等嘅好似我哋卷一第7題、卷二第6題同第10題都係有關於呢個課題嘅好啦，坐標嘅變換，咁由於我哋而家取消咗坐標嘅極坐標，所以坐標變換咧變咗係突出咗，因為我哋已經係冇咗個課題，所以呢個課題咧有可能會係卷一嘅甲部隔一個部分，或者卷二嘅 NC 題嚟考嘅同學應該知道點喺坐標嘅平移 translation 反射 reflection 旋轉 rotation 之後嘅結果，淨係寫答案，跟住就會有啲嘢嘅。咁大家可以留意下我哋嘅卷一嘅第4題同埋卷二嘅第24題都係呢樣嘢。好啦，面積和體積呢個就好重要嘅一個課題，因為呢個課題係中三學嘅中三學嘅。咁大家要記得一啲嘅立體圖形嘅表面積 surface area 同埋體積 volume 嘅公式另外特別要留意就係兩個相似形面積同體積嘅比，面積嘅比就係等於 corresponding side 平方嘅比，體積嘅比立方嘅比。OK，咁卷一卷二都會有相關問題，特別係卷一嗰度嚟講啦，section A2 甲二嘅問題會有一條就係呢個關係到面積體積嘅嘢，佢用嘅方法咧
全部都係用比例嚟計算，全部利用比例嚟計算。咁大家不妨參考。如果派翻卷嘅時候咧，大家你要留意呢一條我哋嘅做法係點樣樣嘅。OK，咁我哋嘅卷一第14題，即係屬於甲二嘅問題啦。卷二第16題都係有關於呢個課題嘅。另外，雙子形同全等三角形啦，佢可能就會係我哋嘅甲一部分，就會證明兩個三角形係相似，或者兩個三角形係全等嘅。咁大家要留意呢個課題。如果係證明題啦，記得要寫定理咯喎。好啦，二進數，因為我哋取消咗十六進數，咁二進數嘅難度咧就會加深嘅。咁好似參考翻我哋嘅卷二第31題。好啦，第六個就三角形嘅四個心，呢度咧就相當之重要啦。因為嚟講啦，不論係卷一、卷二都會有呢一類咁樣嘅題目，特別係卷一，如果我哋牽涉到三角形嘅四心啦，嗰條嚟講咧係相當難做嘅題目嚟嘅。咁我哋要留意佢哋嘅定義。內心 in center，外心 shopping center，垂心 oval center，同埋形心要知道佢哋嘅定義。例如內心係咩嚟㗎？三條各平分線嘅交點 angle bisectors 嘅交點。其他啲唔講啦。咁我哋卷一第17條，卷二第41條咧，都係有關於三角形嘅四心。咁大家要留心一下啦，因為難嘅題目嚟嘅喎，呢條係不論卷一、卷二都係難嘅題目。好，同埋一啲特殊嘅課題，咁大家都要留意一下啦。咁特殊嘅課題嚟講有咩啦？函數圖像同圖像嘅變換。我哋呢個 transformation of graphs 呢個咧對同學有一定嘅難度嘅。咁同學適宜於早作準備。咁我哋嘅第17 B 題啦，同埋卷二33、34都係有關於圖像或者變換嘅問題嘅，大家留意下呢啲題目。好啦，近年嚟統計嘅課題啦，佔嘅比例咧就越嚟越高嘅。同學應該多做統計嘅圖像嘅意義，同埋各項統計事項係咩嚟嘅？咩叫做 mean？咩叫做 medium？咩叫做 mode？咩叫做 range？咩叫做 interquartile range？standard deviation 同埋 variance。特別 variance 咧，有啲同學咧唔記得咗係咩嚟嘅？variance 方差就係標準差嘅平方。我哋要知道點樣去計算呢啲，特別我哋要知道點利用佢哋嗰嘅含義去做一啲嘢。呢個就係近年裏邊咧，就佢好多時係考你 concept 嘅，考你個概念識唔識啊？唔係考你繁複嘅計算。咁我哋嘅卷咧就係卷一第9、第11呢兩題，卷二1、2、3、4有4題，合埋嚟講咧，卷一、卷二加埋有6條嘅題目。好啦，當然啦。終極題目係啲咩嚟嘅咧？最後一題就係綜合性好高嘅問題。過往10年 DSE 曾經出過嘅類別咧，就包括3個空間問題。17年、20年都係考 3D 問題。咁當然有同學話：咦，2025年冇咗 3D 喎，冇咗 3D，咁發覺到嗰份卷咧就好唔理想，好多人批評2025年點解冇 3D 問題。所以2026咧就大家做好準備，一定有呢一個 3D 問題再出現，同埋佢會考埋 theorem of three perpendiculars 三垂線定理。一陣我哋會講到呢個。好啦，幾何嘅同埋解釋幾何有關嘅題目，一個係 plane geometry，一個係 analytic geometry 或者 coordinate geometry 啦。考過4年咁多嘅，有16、18、22同23年。好啦。另外就係函數圖像變換嘅問題 （transformation of graphs） 嘅問題，你要浮到19、21、24年。最後一題就係呢一個課題嘅。咁你話2025年考咩課題咧？別出心裁 coordinate geometry 同 trigonometry 綜合嘅問題。技巧 trigonometry 嘅問題，技巧呢一個 coordinate geometry 嘅問題。亦考 trigonometry 嘅問題。OK，咁事實上高嚟講咧，近年嘅 DSE 嘅最後3條題目啦，即係17、17、18、19啦，大部分都係呢啲咁樣嘅課題。佢未必一定係最後嗰題嘅，例如話 3D 嘅題目。咁你話咦，得171
17年、20年出唔係，係17年同20年出喺最後一題咁解啫。其他嘅年份咧可能出喺第17題或者第18題嘅，即係年年都有，除咗2025年除咗2025年冇呢個課題。OK，好啦，咁我哋要溫習嘅時候咧，就要特別注重17、18、19呢三個課題。咁如果你要攞5星嘅啦，咁唔該同我做多呢啲題目。好似我哋呢份卷25年、26年嘅17、18、19呢類嘅課題啦，大家要做多啲啦。好啦，咁另外講講考試前準備嘅工作同埋考試時嘅策略。預備好各種嘅文具。計數機有嘅話做好2部啦。鉛筆、擦膠啦，係同鉛筆分開嘅擦膠喎，唔好用鉛筆上嗰個擦膠喎。用另一個擦膠。量角器。量角器咧有陣時對你都有幫助嘅。雖然我哋嘅圖咧都話幫比例，但係有陣時可能用量角器都可以得出一啲嘢嘅。直尺最好就係20個 cm 以上嘅長度，因為預防佢出 linear programming 嘅時候，你要畫直線，你冇咁長，你又做唔到。剪刀，咦？點解用剪刀嘅？因為如果3個空間問題，如果你真係感到有困難嘅時候，你不妨按住佢嗰個圖喺草稿紙度畫咗個平面圖，然後按住佢嘅指引整一個立體嘅 3D 圖，咁你可能睇到多啲嘢。好啦，當然考試前要有充足嘅睡眠啦，保持頭腦靈活、思路敏捷。冇話我有好多嘢未溫喎，我啲公式都未溫掂喎，我話溫到2、3點，咁啦，你第日起身啦，嗰啲公式全部唔記得晒噶啦。反而充足嘅睡眠，第二日朝早再記一啲嘅數學公式。好啦，考試嘅時候先做有把握嘅題目，冇把握或者難度高嘅題目可以留喺後邊做。特別提醒同學。因為好多同學做2020年嘅時候咧，係好失策嘅，見到有啲題目做唔到，就一定要做，我要做到個答案為止。結果嚟講到後期咧就冇時間做啦。我哋唔好逗留喺某一條題目上高，因為我哋考試係成個考試嚟噶嘛，唔會因為一條你做得好，俾特別多分你噶嘛。特別係 MC 題，條條都係1分啫嘛，所以嚟講咧唔該記住。如果有啲題目，當你做咗2分鐘都做唔到，一定唔好再做呢條題目，跳去另一條做。不過要記住，填格仔嘅時候，前面嗰個你可以先填咗個任意嘅答案落去先啦。唔好漏咗個答案咁啊，跟住後邊就錯晒。OK，好啦，做題目咧就先閱讀仔細我哋嘅題目，一啲特殊嘅條件要作記好，例如佢話 A 係一個正常數。咁你又記得將佢圈住佢啦。分析題目可能涉及嘅情況。大部分嘅情況咧就係我哋嘅題目嘅不同嘅部分係有呢個關係嘅。例如3個空間問題，佢叫你做 A 步，跟住做 B 步。A 計完嘅嘢咧，其實係 B 嗰度嚟講咧係有用嘅，所以大家要留意咯。好啦，做題嘅時候要列算式，就唔好淨係寫答案。咁某啲你界定嘅嘢啦，某啲你引入咗我引入咗個 A 係咩嚟㗎啦？例如係 ASCS 呢個 A 係首項 first term，咁唔該你話 A 係 first term，除非一啲我哋常用嘅符號，咁就唔需要寫嘅。好啦，喺計算題嘅時候，我哋遵從呢個法則，先係5位，後3位，再寫單位呢個口訣，即係中間嗰隻最少係5位，答案咧就係3位，最後咧記得寫翻單位。OK，當選擇題嘅時候，謹記每一題都要對題號入座，就唔好引致呢個錯誤。好啦，而家嚟講咧，我哋補充一個好重要嘅嘢，就係大家都話有一個新嘅課題三垂線定理 （Theorem of Three Perpendiculars）。咁點樣嘅問題會考到呢一個咁嘅嘢咧？我哋第18條係針對呢個課題而設立嘅。呢個第18條。咁A、B、C 咧就係一個三角形嘅底啦。呢個 V 係高空一點啦。咁佢有一個好重要嘅嘢咧，就係話 V 點同 A、B、C 3點係等佢嘅意思，即係話
VA 等於 VB 等於 VC。咁當然呢個 A 啦，我哋唔好理佢啦，我哋嘅 B 啦。B 咧就話由 V 作 ABC 嘅垂線作呢一個 perpendicular，令到垂足我哋嘅骷髏 perpendicular 叫做 M，即係話由 A 點掟條垂線落嚟嗰個垂足嘅位置 M，問 N 係三角形嘅係咪三角形嘅外心？咁當然啦，大家都知道呢個應該外心。佢而家嚟講咧就要考你啦，問佢係冇外心，你話係冇分嘅，因為佢要試解釋你嘅答案嘛。咁喺以前嚟講咧，我哋冇三垂線定理嘅年代咧，佢唔會有呢個問題嘅，即係話你作垂線，咁你話因為 VA、VB、VC，所以呢一點咧就應該離開 ABC 等佢，咁因此呢一點嚟講咧就係我哋嗰個嘅外心呢個雙星頭嘅位置，以前係得嘅，而家唔得嘅。咁我哋點樣去解說呢一個咁樣樣嘅問題咧？咁呢個嚟講咧，就我哋今日要特別同大家講解嘅一樣嘢咁我哋等一等攞咗份卷先。好啦，嗱，我哋喺呢度嚟講咧，作咗呢個垂線 VM，咁點證明呢一個 N 點係我哋嘅外心？我哋嘅做法嚟講咧，就係我哋由 V 點作 BC 嘅垂線，即係呢個直角啦，作呢個垂線。咁由於 VC 等於 VB，而呢一個係垂線，即係 common side，呢隻個直角，所以呢個三角形明顯同呢個三角形根據 RHS 佢哋係 congruent 全等。嗱，唔需要慢慢證明嘅，你只需要話我哋作呢一個 VM 垂直 BC，咁我哋就話呢兩個三角形咧係全等嘅。既然係全等嘅話，MC 係咪等於 MB？NC 就會等於 NB 因為呢個係 corresponding size 嚟嘅。好啦，跟住我哋連結 MM，連結喎，唔係垂直喎。以前就話呢個都係垂直，而家我哋係連結 MM。好啦，連結完之後嚟講啦，唔好忘記 VM 係垂直我哋呢個 ABC 嘅平面，而 VM 係垂直平面上高 BC 嘅一個垂直線。如果連嘅呢一個啦，根據三垂線定理，呢個垂直，呢個垂直，呢個都係垂直MM 係垂直落 BC。咁既然係垂直，又頭先我哋做咗評分喎，所以呢條咪就係垂直評分線咯。因此我哋個外心就係呢條線上高。同樣地，我哋可以用 VAB，我哋做一條垂線。咁呢個 N 點又落喺垂直評分線上，按照定理按照我哋嘅定義。我哋嘅三垂線我哋呢一個係三條垂直平分線，所以我哋呢個 N 點咧就係我哋嘅三角形外心。嗱，呢個就係解說嘅部分，呢個就係結論。如果你淨係講結論話佢有外心，你冇顯示理由冇 follow through 過嚟嘅，我哋係唔會俾分大家嘅。咁呢個嚟講咧就係特別補充俾大家。因為今年係2026年呢個課題三垂線定理第一次引入，咁大家都可能唔知道點樣可能會問我哋呢個定理用呢個定理做嘢，咁呢一個例子就係個好嘅例子啦。咁就好多謝各位啦。OK 希望大家能夠考個好嘅成績，當然要有一個充分嘅準備。好。拜拜。